Hello，大家好啊！大家咧有冇聽過《尋秦記》呢套戲咧？然後咧，我琴日就睇咗啦，都幾好睇。大家可以 comment 下好唔好睇嘅都。然後咧，同埋我就買咗啲三盒《尋秦記》嘅金大支翻嚟。咁我朋友上次都抽咗啦，裏邊仲有一張卡嘅。咁我哋可以開第一包嚟試下先，睇下抽到啲乜嘢。好啦，呢個金大支啦，朱古力金大支啦，同埋我抽古天樂喎。咁啊，希望下一張可能林峰喎，因為我上次朋友我就抽到3張都係林峰，所以我今次都唔想抽3張都古天樂。咁一陣間可以試下個朱古力白支啦。咁我哋而家開咗箱睇下抽到咩卡先。有個朱古力金大支咧都係，然後我今次又抽到，我今次抽古天樂我都係，但係呢個係唔同嘅古天樂。之前嘅古天樂就係咁樣，即係當佢着咗盔甲嗰陣時。大家係可能都踢緊波嗰陣時，可能最後一盒我哋嘅金大支。我希望唔好再抽古天樂，想抽下林峰啊或者其他嗰啲都好嘅。無哥我可能好似抽過隱藏版，因為嗰度佢冇話有意象。好，咁咪金大支啦，最後OK。3今次我抽到漢語啊，即係古天樂嘅阿仔，呢張都幾好。你而家咧就嚟到試食呢個金大支，我見佢同其他金大支有啲唔同，佢成條都係朱古力嘅，咁我可以試下。佢嗰個味咧係佢冇朱古力醬，佢只係純粹一個朱古力嘅皮同埋個內籠都有朱古力嘅，但係冇朱古力醬，可惜就係咁都幾好味，大家可以不妨試下。